乜嘢係宗教教育？唔知大家作為宗教科嘅老師呢個點樣去理解啊？因為要理解咗呢度先至可以確定到你要做啲咩嘢，你有冇做得對嘅嘢，或者你做夠咗你要做嘅嘢未？咁其實宗教教育嘅本質有好幾方面嘅，我相信唔少朋友咧已經做緊，或者係接觸到嘅。不過而家咧歸納咗，首先咧我哋要做嘅嘢咧就要做一種叫做信仰嘅實踐啊！咩叫信仰嘅實踐咧？信仰實踐就係我哋既係基督徒，上帝叫我哋你要去使萬民作我嘅門徒，奉父子聖靈嘅名為佢哋施洗。你要得人如得魚一樣，嗱呢個就係一個使命啊！所以咧，每一個基督徒都有呢個責任咧，係將個信仰咧傳出去。咁作為學校傳講信仰或者教導信仰，自然就係一個好核心嘅一個基督徒應有嘅使命同埋責任。咁以聖公會為例咧，所以佢嘅唔知大家在座有邊位係聖公會小學畢業啊，或者係喺度教曾經教過。咁佢哋個校訓咧叫非以役人，乃役於人。其實我自己係喺聖公小學同埋聖公會中學讀書嘅。咁但係我對於聖公會小學呢個校訓咧，最初我唔係好理解，點解一間學校唔係用一啲譬如話港大啊，或者其他學術機構，佢可能叫格物致知啊，講一啲咧係教育嘅期望啊咁嗰度啊嘛。但係呢個講咗非以役人也乃役於人，不是笑神服侍乃是服侍人，點解咁得意嘅咧？咁樣我覺得，咁其實呢個係講緊個使命，即係學校辦學嘅使命係就係我哋要去服侍人啊！特別係大家可能都理解咧，由自由學校制度之前嘅主日學，亦都有主日學嘅制度咧。佢哋構思點解要有主日學或者自己又要辦學咧，就係發現到我哋需要服侍嗰啲冇機會讀到書嘅朋友，所以我哋要辦學，我哋要俾佢有教育，我哋要俾佢有學習。呢個係從我哋作為信徒嘅使命嘅角度去睇嘅。所以你哋做老師咯，特別做中文科老師，係唔係都有呢份嘅心志作為你係教導嘅意義同埋價值咧？嗱，呢個咧，如果係嘅話，就配合翻點解我哋要做基督教教育，點解要辦學，點解要開學校，點解喺學校裏面要教聖經。所以我哋要行道，唔好聽道啦，唔好淨係聽道啦。好啦，第二個好重要嘅部分咧，就係宗教教育、基督教嘅學校係一種信仰嘅彰顯同埋宣揚。意思就係，甚至我哋唔使做咩嘢啊！我哋間學校建立咗之後，已經係講出咗好多 message。我曾經喺唔同嘅地方咧服侍過，譬如話澳門啊，或者係美國啊，其他地方啦。我發現到咧，特別香港，直至到目前為止，大部分嘅人，甚至係好多非信徒嘅朋友，佢對基督教嗰個感覺同埋態度係欣賞嘅，係正向嘅。所以你哋比我更加清楚啦。喺你嘅學生裏邊，有幾% 係基督徒啊？我估計咧，大部分學校咧，90%係非基督徒嘅。但係非基督徒當中咧，啲家長係要諗盡方法，要等啲仔女咧入到你哋間學校嘅。點解咁有趣嘅咧？咁樣，咁一個好重要嘅原因咧，就係透過學校嘅教導，透過學校辦學。全香港你問你想入邊間學校讀書啊？無論小學、幼稚園，由幼稚園開始去到中學，好多朋友都希望入到教會學校，特別基督教嘅學校，因為呢啲學校代表咗認真啦，代表咗質素啦，代表咗教育嘅嗰種優秀啦。而呢啲其實就係一種信仰嘅彰顯
同埋宣揚，即係你見到間學校已經我哋起咗間學校喺度做嘅工作嘅時候，即使冇同佢直接接觸到咧，已經彰顯咗上帝嗰個嘅優美，上帝對人嘅愛啊，即係呢啲咁彰顯咗。好啦，第三方面，我哋要做宗教教育或者做學校咧，就係希望能夠落實到學校教嘅方向目標，並保持守望嘅張力。辦學可能開始唔容易，但係要維持更加唔容易。要維持咧，就要不停嘅有一個叫守望嘅張力。咩叫守望張力啊？我哋做得好唔好啊？不停嘅檢討，不停嘅努力。好似我今日呢個聚會又係一個咧喺守望嘅張力之下，好多人都期望啱同一位朋友分享咧，就係佢話發現到咦學校教育局轉咗新嘅課程，學校好擔心點好啊咁樣。咁而發現到咁就係教會有冇準備咧？有冇為到呢個新嘅改變去應對咧？有冇盡佢力量去應對咧？咁就如果你而家今日呢個聚會就係顯示翻有嘅，但係點會有咧？呢個就係我哋不停嘅要 check 住自己噶嘛，我哋提示住自己噶嘛。哇！教改嘅時候，咁我哋應該點樣？呢個係自我，唔係淨係話我哋冇人去規範我哋啊，我哋咪要冇人指示我哋，你要做啲咩做咩？而係我哋發現到我哋要自我警醒，要自我去努力。呢種咧係守望張力，我做得好唔好咧？唔單止係公教科做得好唔好啊，我相信大家好多時候都反省，究竟我哋間學校辦成點樣？嗱，唔一定係要係最優秀嘅學，即係成績上唔一定最優秀，但係我哋做緊啲咩嘢？點樣做得最好？有冇 check 住？咁所以咧，係基督教信仰就幫助我哋咧，經常 check 翻住，提醒翻我哋，不停嘅自我反思、反省。呢個就係信仰嘅力量，不斷嘅去反思。咁所以咧，嗱呢個咧係Lawrence Freeman 一位教育家所提到嘅教育嗰個意義同埋價值。咁我哋有冇做到呢啲先？我哋有冇問到呢個問題添？我哋仲又會唔會問呢個問題？問翻我哋為乜嘢做教育？我哋做嘅教育有冇包含到當中嘅核心嘅意義同埋價值？嗱，當我哋識得咁樣問嘅時候咧，已經係一個咧上帝嘅期望，已經係一個基督徒辦學嘅一個好重要嘅因素。所以咧，聖經都有話嘅，要得豐盛嘅生命啊嘛。我哋做咗呢科，有冇俾到豐盛嘅生命我哋嘅學生先？或者起碼我哋指引佢去邁向豐盛嘅生命嘅路程，有冇做到呢樣嘢先？咁一位當代嘅宗教嘅教育目前最受尊重嘅學者 Thomas Groom， 佢都講咗咧，係咩宗教？宗教就係人類對超越人類世界一種探求，超越人類世界嘅探求。唔好淨係睇現實，唔好淨係睇人，而係超理性嘅一個探求，並且咧係一種關係，同上帝關係，並且係我哋幫助大家活出呢種人與上帝嘅關係。咁我哋嘅課程，你哋嘅課堂，你哋嘅學校係咪做到呢個幫助學生去作為進行呢個對人類世界嘅探求，同上帝建立一個關係，並且咧係增強呢種關係咧？咁嗱，如果問翻我哋自己，咁我哋嘅課程設計咧都期望係做到呢樣嘢嘅。咁第四咧，呢個咧大家都知噶啦。咁宗教科學校梗係教啲嘢噶啦，教咗內容噶啦。咁教導信仰內容呢啲當然必然嘅。咁呢度咧我就唔詳細講啦。不過我想指出咧就係唔係淨係呢一樣嘢咯，即係前面嗰三樣嘢都係一個有意義價值。咁同埋咧，我哋都會傳福音，我都期望學生係信主。不過我哋嘅態度唔係洗腦。我哋嘅態度唔係高壓，我哋係一個 invitation 邀請啊，
咩叫邀請啊？邀請態度同一種強迫或者一種洗腦嘅態度咧，有啲可能我哋講得嚴重啲啊，強迫洗腦。但係對於某一啲未信主嘅朋友咧，佢真係有呢種擔心嘅。我曾經咧喺澳門侍奉嘅時候咧，當有個青人想信主嘅時候咧，嗰個爸爸你嘅反應係點樣啊？係中學生嚟，呢個高中嘅學生，佢拎緊張凳咧，你要洗禮，成張凳就掟落個仔嗰度，佢嗰種反感，因為咧佢覺得基督教就係要將佢仔女洗腦，將佢脫離咗佢嘅祖宗。咁所以我哋喺進行呢個信仰嘅傳遞，我哋期望佢哋成為上帝兒女，但係我哋唔係強迫佢，我哋唔係洗腦，但係我哋係邀請啊！但差之毫厘，謬以千里。咩叫邀請啊？邀請就係，咦，開咗間燒臘鋪，我去食個叉燒飯，好香又好味，你都食啦，好好食噶，仲有個例湯添送埋。邀請就係我哋信咗主，有咁多嘅好嘢，你哋試下啦，或者你都了解多啲啦。關鍵嘅就係主動權喺佢哋嗰度，佢哋有個自主性喺度，我哋係 invite 佢。好啦，咁呢度咧，係一間學校，佢哋嗰個學校嘅宗旨啊，係間外國嘅一間基督教大學。佢話咧 ，Faith is a personal spiritual journey towards a relationship with God for the whole of life。嗱，呢個 echo 翻我剛才講嘅嘢嘅。Believing faith to be a gift， 咩 gift 啊？你係白白賜俾你噶，你唔使去點樣賺翻嚟啊，已經送咗俾你，不過你要唔要呢份禮物咧 ？To love one another as I have loved you。This commandment, our school motto, is both our inspiration and our goal。我希望你哋都係將我哋信仰嘅內涵成為你嘅 inspiration， 啟迪你好多新嘅思維、新嘅動作、新嘅努力、新嘅設計，並且亦都係我哋目標達到呢個嘅新嘅各種嘅更新嘅內容。It's at the heart of everything。整間學校唔係淨係一個科，我知道唔少學校咧都有做得好，有好嘅環境，但係亦都有校好挑戰性嘅。咁你要睇翻學校，我希望即使係喺挑戰性嘅環境裏邊，我哋點樣堅持到作為中教科嘅老師。咁呢方面咧，我哋同你哋咧係一齊努力嘅。咁所以咧係有 story、有 experience、有 tradition、有呢個唔係淨係一段教義啊，一段哲理啊，唔係啊，係個古仔嚟噶，係個事蹟嚟噶，係有好多經歷噶，同埋咧係教會有好多嘅傳統發生過嘅事，好多先哲聖言，係好多體會，好多領受，好多研究。所以咧，我哋就要 introduce、nurture and live in 同埋 sustain 呢個嘅信仰。呢個就我哋中學科老師咧期望做，我哋課程希望做到嘅。好啦，咁究竟具體啲一個課程，一個中學課程應該有啲咩部分咧？係咪就係講將所有嘅聖經嘅故事、聖經嘅內容就係剪陳出嚟啦咁樣？係，但係亦唔係，因為咧而家我哋嘅中學教育咧，我哋話我哋係要整個生命嘅建立啊嘛。咁生命嘅建立咧，就唔係淨係一啲嘅教義咁簡單嘅。一個人嘅生命嘅成長，你都知道啦。你嘅學生所面對嘅，其實好多方度、好多範疇、好多向度。點樣喺宗教科裏邊都能夠涉及呢啲向度？信仰係一個關係，係一個生活嘅狀態，一種生命嘅方向，一種生活嘅態度，一種價值觀，一種做人嘅是非黑白，一種咧係立場，一種咧係行事為人嘅指導。咁呢啲方面，我哋宗教科能否幫我哋嘅學生建立呢樣嘢咧？咁我就希望咧係，所以我哋課程裏邊咧係有呢啲嘅範疇同埋向度嘅，包括乜嘢咧？我哋要介紹信仰內容，呢個最清楚噶啦，呢個就大家都知噶。
但係仲有生命同埋生死教育嘅，有情緒同埋社群教育嘅，有品格教育，呢個大家清楚噶啦。品格教育就好多時都會有噶啦。心靈教育，咩係心靈教育咧？依家我會講多少少，同埋思考教育啦，呢個更加係我哋唔係要洗腦嘅，我哋係好鼓勵佢有 critical thinking 嘅，有一個即係有一個思維嘅邏輯思考、思維嘅能力嘅。信仰唔係監你信嘅，係可以咧係有好多思維喺裏邊嘅。咁先講下教導信仰內容先啦。即使信仰內容咧都唔係淨係聖經故事喎。Lilian Smart 一位英國嘅宗教教育學者啦，佢就呢個嘅分類咧就好清晰咁講到，其實宗教有啲即使知識嘅層面包含啲咩咧？係咪淨係講耶穌嘅比喻咧？常識神知咧，其實有咁多嘢嘅，有教義啦，有神話即係話咧。一啲超理性，唔係反理性啊！超理性一啲經歷，好似保羅遇到上帝改變咗佢，耶穌係將5餅2魚餵飽5000人。嗱，呢啲都係超理性嘅經歷。我哋認為咧，上帝嘅係上帝，佢係可以做到一啲超理性嘅事情。但係喺呢啲超理性當中，有咩信息喺背後最緊要？所以上帝講啲咩俾我聽？咁有好多呢啲嘅故事、倫理啦，即係大家知道啦，禮儀啦，咁有啲特別係禮儀嘅教會，即使冇禮儀嘅教會，你都有禮儀嘅。你點樣主持一個早會啊？你點樣慶祝聖誕啊？你嘅團契嘅進程係點樣樣咧？呢啲咪禮儀咯。你有 ritual， 你有你嘅 structure， 經驗點樣分享到你個人嘅信仰經驗、前人嘅信仰經驗、學者嘅信仰經驗、聖經人物嘅信仰經驗，呢個咧都係包含咗呢個知識嘅咧信仰內容裏邊嘅。仲有群體就係可能你哋來自唔同嘅宗派、唔同嘅傳統。浸信會有浸信會嘅呢個群體喺佢哋過去歷史裏邊對上帝係嗰個交往中領受到嘅獨特嘅一啲嘅體會。聖公會有，路德會有，信義會都有。呢啲呢個群體喺香港，你哋呢個信仰群體，即使係一間獨立嘅教會，都會有一個群體裏邊咧呢個獨特嘅部分。呢部分點樣可以藉住你嘅活化，係俾到學生認識咧？咁樣甚至讓佢經歷呢啲經驗咧，參與啲經驗咧，體會啲經驗咧。最後咧就物體，好多宗教嘅。我哋有十字架啦，最簡單嘅十字架啦，聖餐啦，或者係一啲教會好多嘅，我哋有啲 icons 啦，有好多禮儀性多啲嘅，就多啲唔同嘅嘢，名鎮啦，好多呢啲物體嘅幫助，咁呢啲都係信仰內容嚟嘅。咁第二嘅就係生命教育，宗教教育應該包含咗生命教育嘅。咩生命教育啊？我係點樣嚟嘅？世界點樣創造嘅？並且生命教育更加重要嘅，大家知道啦。香港你知唔知道每個星期、每個月啊，平均每個月有幾多單19歲以下嘅自殺 case？ 喺過去5年平均每個月有4.8宗青少年19歲以下嘅自殺嘅個案。點樣令到佢哋珍惜生命，或者懂得喺生命中去活？呢個成為咗我哋宗教老師一個好重要嘅係目標同埋課題啊！好多從個信仰，好多朋友話俾你聽，其實我哋點樣話到俾我哋學生知道點解要活？即使喺最困難嘅時候，點解要活？呢個有10個原因㗎。過去嘅 past lives， 過去嘅生命唔一定我哋要俾佢控制咗。Emotions are temporary， 你而家好情緒化，好抑鬱，而家係啫。過段時間你又可另一個境界，唔好俾呢個當下影響住你。上帝有冇陪伴你？上帝俾你咩教導？ Unknown future， 未來仲有好多空間發展。上帝話俾我聽，別
俾我哋豐盛嘅生命。More than you are more than your mistakes。你唔係淨係犯咗錯去 define 你，你仲有好多其他可能性，仲有其他好多我哋點樣透過聖經金句、故事、神蹟、歷史、個人經歷，讓學生明白 your reasons to live。而家唔係淨係要嗰啲叻嘅學生，或者係嗰啲健康學生，甚至好多 stressful 嘅學生，點樣話俾你聽？喺信仰俾到佢知道 why you have to live and how you have to live。仲有第三樣嘢咧，就喺宗教裏邊希望帶到就係情緒同埋社群教育。我哋話要有豐盛嘅生命，但係點樣有豐盛生命咧？大家都知道啦。近代嘅心理學嘅發展，行為科學嘅發展，好輔導學嘅發展咧，好睇翻點樣幫人有健康情緒，但係點樣去處理自己嘅情緒。咁咧，阿高偉雄博士咧都講過咧，情緒教有呢啲部分嘅。點樣認識人人有唔同嘅性格？點樣同人講嘢？然後講嘢咧係有一個好重要嘅互相正向或者負向嘅生命嘅一個影響。點樣處理怒氣？點樣解決衝突？點樣釐定界限？即係話點樣 set 個 bottom line？ 我哋有個 bottom line 唔可以低過呢條線咧。我哋嘅價值標準係去到呢度，我唔可以再落噶啦。你唔好叫我去食嗰啲芬太尼。如何建造自我形象，維持情感健康？如何對人負責？呢啲咧，我哋希望喺宗教嘅啟導當中，讓佢呢啲先係實質幫佢生命成長嘅一啲內涵。呢個係Daniel Goleman 嘅呢個 emotional intelligence 嘅一啲嘅內容啦。咁我呢度咧話大家都知道，我唔想詳細講啦。即係呢部分咧，點樣融入咗喺我哋嘅信仰價值教育裏邊咧？咁樣樣。咁有咁多部分，咁啊，大家我相信大家翻去慢慢睇啦。即係 Daniel Goleman 話俾我聽，其實要幫一個學生生命成長健康有呢啲部分咧，係幫到佢嘅。咁我哋點樣透過每一課每一個信徒嘅經歷，或者我哋每一課每個聖經人物嘅摩西、約瑟點樣透過約瑟認識，又認識到呢啲咧咁樣。咁呢個其實今次我都講過咧，教育局嗰個新嘅課程規劃咧，好提醒，就話你學咗啲聖經嘅嘢，點樣用喺生活裏邊。我覺得呢點咧係同我哋中國教育嘅原則咧好匹配嘅。呢個九型人格，即係話翻俾你聽，有唔同嘅人格啦。點樣？因為認識到人原來係有咁多種人嘅，所以你唔好要人人都好似你，亦都唔好過分要求。點體諒明白人哋嘅唔同。咁另外咧係好強調點樣？原來我哋嗰時中國人咧就話咧要慎言啊，我好要咧剛毅木訥近人啊嘛。咁但係現代唔得嘅，即係話咧係好重要個溝通啊！但係溝通得嚟點識得溝通咧？點樣先至係正向溝通咧？點樣先至係識得去同人溝通？又唔係講大話，又唔係淨係去氹人哋，而係有一個互相鼓勵、互相接納、互相明白、互相聆聽嘅溝通咧。咁呢個我哋都希望咧係幫到我哋學生咧生命嘅成長。5種愛嘅語言，大家可能都理解過啦嚇。原來愛咧唔係淨係講話我愛你嘅，咁但係仲有好多方式去表達愛喎。問題關鍵就係人哋咁樣表達愛，你明唔明？接唔接收到？當你個丈夫佢好努力，每一日翻到屋企就去倒垃圾、去執房、去修理電視機嘅時候，你明唔明呢樣嘢唔係佢得閒嗰頭？呢個係佢表示對家庭嘅愛嘅表達。雖然佢冇送花，雖然佢冇講啲我愛你咁溫柔嘅說話，但係佢有講愛嘅。其實咁黃維仁博士都提醒我哋咧，要說話。所以點幫學生喺明白呢個溝通上講說話嘅智慧上咧，係用愛，有愛去表達。最後咧係第4就係品格教育。咁呢個咧我不過問題
你知唔知品格係點樣形成嘅咧？咁因為時間關係咧，我冇辦法咧係好詳細咁講，但係咧，大家我想好簡單講咗咧。Laurie Sanford Wiley 曾經研究過一個人嘅品格係憑住乜嘢影響佢成長咧？包括我哋嘅思想啦，我哋點樣諗嘢啦，係影響我品格嘅。我哋有冇同理心咧，係影響我哋品格嘅。我哋有冇啲特別嘅經歷咧？原生家庭嘅經歷咧，係影響我哋品格嘅。無論好嘅唔好嘅，有冇一啲例子咧？有冇見唔見到一啲父母嘅示範咧？老師嘅示範咧？朋友嘅示範咧？聖者嘅示範咧？經歷嘅示範咧？即係見證咧？透過信念同埋概念，我哋梗係明啦。基督教提示嘅一啲嘅信仰嘅理念啦，聖經啦，有冇啲預象目標咧？我哋係叫人得生命，並且得更豐盛啊！我係當跑路已經跑盡啦，我所算道已經守住啦，我美好嘅仗已經打過啦。我哋嘅良心、上帝嘅聖靈喺心裏邊嘅工作，咁呢啲層面咧係影響你品格。但係喺宗教教育喺課堂裏邊，點樣可以喺呢8方面都可以滲透到出嚟？嗱，我哋知道未必可以做晒每一堂做到咁多嘢，但係每一堂都有一啲滲出嚟，涉及到呢啲層面，呢個就造就佢哋。咁思想係決定行動，所以我哋要幫大家去點樣思維。咁所以當我教聖經嘅時候咧，唔係監佢哋要領受呢樣嘢，而係幫佢哋一齊點樣去解決困難咧？點樣去預計後果咧？點樣定下計劃咧？點樣抗拒誘惑咧？點樣延後滿足咧？即係話可以係有忍耐性咧？咁呢啲都係鍛鍊思想，而鍛鍊思想背後就形成佢品格。佢哋能否咧係堅持到應做嘅嘢先至去做？咁呢個咧就係剛才講嘅 Tom Groom 咧，佢都有一個好受人關注一個佢嘅題目就係 Shared Christian Practice， 就係我哋教宗教咧係透過一啲我哋要 naming 嘅意思咧，就係要認識清楚嗰個狀態，然後咧係要反省 critically， 要係唔好擔心佢哋問一啲好特殊嘅問題，我哋咧就係正反合咁樣啦去反省，然後咧基督教嘅 tradition 有乜嘢嘅提示，聖經有咩提示，然後兩者去交碰，唔係要高壓，而係你要話饒恕人70個7次，點樣饒恕啊？我嘅經歷係好負面嘅，我唔覺得可以做得到，容許佢咁樣問問題，但係正反合又好啦。喺咩情況下我哋可以饒恕？饒恕啲咩嘢？饒恕個人咧，還是饒恕件事？饒恕後可以做啲咩嘢？我覺得呢度咧仲有好多空間可以俾我哋咧喺聖經同埋喺教學上咧係幫助嘅。然後咧就最後咧就係要 responding， 就係咧係活出嚟。同理心咁我唔再講啦，即係話點樣可以即係個品格嘅成長咧，係要同理心嘅建立，點樣令到學生更多嘅理解人哋嘅感受，更多嘅切身教育。好，最後呢個心靈教育，咩叫心靈教育啊？其實心靈教育咧有3樣嘢嘅，靈智、靈力、靈修。咩係心靈教育咧？咁樣咩係靈智咧？靈智就係真係認識點樣我哋可以咧係同上帝溝通，我哋點樣可以係祈禱，我哋點樣可以咧係默觀。嗱，呢個係知識上，上帝有啲咩說話話俾佢聽，呢個係心靈嘅知識上。但係更重要嘅係我哋有冇呢份力量去做當做嘅事咧？第3就係個修為啊，去明陣行明陣啦，或者係一啲而家我哋有心靈嘅培育啦，心靈嘅靈修啦。所以咧，靈智就係
認識世界中嘅一啲嘅知識上，明白乜嘢係靈性，乜嘢係上帝嘅說話，點樣聆聽到上帝說話，呢啲屬於知識了解。靈力就係，但係你知識了解唔等於你掌握到同埋做到喎。立志為善由得我，行出來卻由不得我。呢個就係靈力部分。我點樣知道應做嘅事就去做，不應做嘅事就唔應去做，就靠個靈力啊！有冇個心智嗰個能力咧，係堅定到去做到咧？咁樣就好似保羅咁講啦，他給我力量的，凡事都能做。呢個先重要。除咗靈智之外，要達到靈力，明白靈智，又達到靈力嘅產生，就要有靈修啦。要睇聖經，要祈禱，要默想，要靜觀，甚至繪畫、詩歌，最後呢就思考嘅教育。咁剛才我講咗啦，阿 Tom Green 嗰個5個層次嘅思考教育，咁我哋都有用將呢啲嘅 Tom Green 嘅提醒咧，融入咗喺我哋嘅課程裏邊嘅。好，咁我總結一下，剛才同大家分享，其實宗教教育嗰個包含嘅內容，今日我哋應該係一個好闊嘅層面。點樣喺闊嘅層面裏邊，每一樣都能夠觸及到、涉及到，起碼係幫到佢哋有呢啲層面咧咁樣。所以咧，做一個總結咧，就係宗教教育本質係我哋因為信仰實踐，所以我哋傳福音、辦學，我哋係因為我哋嘅教育就能夠彰顯到同埋宣揚到上帝嘅偉大同埋愛。我哋係要不斷嘅係捕捉住學校，我哋話基督教對教育方向目標，並且係要保持守望嘅張力，督住 check 住。第四，我哋係要講信仰內容啦。第5，我哋可以邀請學生接受信仰嘅愚公同埋薰陶，呢個就本質。咁範疇方面咧，我哋要介紹信仰內容啦，我哋要有生命生死教育啦，有情緒社群教育啦，有品格教育啦，有心靈教育啦，有思考教育啦。咁所以咧係，咁我講咁多呢啲嘅理念啊，我哋個課程點樣配合咧？我留翻我哋2位同工咧，嚟同大家分享。好，時間交俾阿邊個？